大家好，我係蔡司。如果重新安裝嘅話咧，咁啊最理想咧就係安咗中間正中個光芯先嘅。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啦，咁受降呢個位咧有個噏位啦，咁啊呢度咧亦都有個噏位嘅。咁個噏位咧就對翻正佢，扣實佢先，扣好咗啦。咁我哋咧，然之後咧就要放落去咧，咁啊記得要喺側邊咧，咁啊入咗其中一邊個罅位先。咁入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推過另外一邊，咁佢咧就成個咧就可以放到入去噶啦。咁佢呢個滿水位咧，原本咧就喺呢度咁樣閘斜少少嘅，咁我哋就照咁樣安裝翻啦。因為下邊嗰條鐵片咧就唔受力嘅，咁你而家點收咧，佢都係會自轉嘅啫。所以咧要將個光芯咧拎起咗，咁你先再扭嘅。咁一路扭咧，個光芯就會慢慢向下逼翻噶啦。有少少緊手咧就要停啦，因為咧始終係膠嚟嘅，驚收爆嘅。個光芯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啦，咁我哋呢個只要放翻落去咧就 OK 噶啦。聽到嗒聲咧，咁佢就扣實咗噶啦。咁之前都係分享過啦，呢兩個咧係大細水嚟嘅。咁今集咧就分享係咁多啦，拜拜。